大家好啦，我係網絡創業事務所，係你嘅網店教學顧問。每日啦，我都收到好多香港嘅準店主啦，問同一個問題㗎，就係2025年想開網店呢，到底邊個平台係最好呢？見到市面上有 Shopify 啦、Shopline 啦、布 T 醬鋪啦、ShopPage 啦，係咪睇到眼花繚亂呢？驚揀錯平台啦，浪費金錢同埋時間？唔使擔心，今日我唔只會以顧問嘅身份，更加會以一個過來人嘅身份，同大家深入分析呢四大平台，等你可以用最快速度揀中最適合你生意嘅起點。我哋唔會漫無目的咁樣去比較㗎，我哋會用呢四個對香港店主啦係至關重要嘅準則啦去分析嘅，特別係第四點啦，香港本地化嘅支援㗎，好多時啦呢個就係成敗嘅關鍵，包括支付嘅 gateway 啦、物流嘅派遞啦，以至於客服嘅支援嘅，都係你要重點考慮嘅因素。首先呢，就係全球最出名嘅 Shopify 㗎，分享下我自己嘅經驗啦。我第一個網店呢，就係用 Shopify 㗎，佢嘅後台同埋 App Store 咧就真係冇得頂嘅，自由度極高啦。你想做到咩功能啊，幾乎都可以用 App 啦去實現到嘅。而佢嘅強項呢，就係在於極強嘅擴展性啦，同埋國際化嘅功能㗎。如果你嘅目標啦係做全球嘅市場嘅話呢，咁 Shopify 咧就係你嘅不二之選啦。但係你要注意翻啦。佢嘅香港本土化啦係一個弱項嚟㗎，設定翻 FPS 啦、PayMe 啦，就可能需要透過翻第三方嘅 App 啦，交易手續費咧亦都係會疊加㗎，而且啦所有嘢都要自己嚟，技術門檻咧就會相對高翻少少嘅，佢就會比較適合翻技術觸覺啦係較為好啦，目標為國際市場啦，需要高度自定嘅品牌使用㗎。跟住咧就係我幫好多香港客戶採用嘅 Shopline 啦，個人嘅經驗分享啦，佢嘅開店流程咧就真係好順暢嘅，對新手啦係極之友好啦，而最大嘅感受咧就係唔使點樣煩嘅。而 Shopline 咧嘅最大優勢咧就係 All in One 啦嘅香港解決方案啦，由 FPS 啦、PayMe 啦、信用卡啦，去到順豐啦、Lalamove 啦嘅物流整合咧，全部都內置晒㗎，慳翻大量嘅設定時間，客服支援快啦，有廣東話專人係跟進㗎，所以對於咧可以快速開店啦，集中精力啦喺營銷同埋產品上嘅香港店主嚟講咧，佢嘅性價比咧就係非常之高㗎，佢就比較適合香港新手嘅店主啦，主打本地嘅市場啦，希望一站式嘅服務啦，唔想煩技術設定嘅你，咁就啱晒啦。第三咧就係布 T 醬鋪嘅，咁我講下個人嘅經驗分享啦。我就曾經幫一個主打 Instagram 啦同埋 Facebook 賣貨嘅客戶啦，係轉用醬鋪㗎。佢嘅手機落單功能咧就真係好方便啦，非常適合社交媒體嘅營銷。而醬鋪咧嘅設計理念咧就係手機開店啦，所以如果你嘅生意啦係好依賴咧 IG Live 啦、Facebook Group 啦嚟賣貨嘅話咧，咁醬鋪咧就係一個輕巧快捷嘅選擇。但相對嚟講咧，佢喺網站設計嘅自由度啦同埋進階功能上面咧都係會較前兩者啦係稍為遜色啲㗎，比較適合翻細體量啦、快節奏啦嘅社交電商㗎，適合翻 KOL 啦、小賣家啦，主力喺社交媒體啦係銷售，追求翻極致手機操作體驗嘅你。最後咧就係 ShopPage 啦，而我對佢嘅印象咧就係一個字平。因為佢嘅入場門檻咧係四個之中咧最低之一㗎，計劃價錢咧都係比較親民啦，功能上面咧都係基本齊全啦，都係有翻本地支付嘅整合嘅，所以如果你嘅預算啦係非常緊絀嘅話咧，你淨係想試下水溫，咁 ShopPage 就可以係一個起步嘅選擇啦。但係你要有翻一個心理準備，喺系統嘅穩定性啦、設計模板嘅精美度啦，同埋長遠嘅功能擴展上面咧，都可能會同翻頭兩位玩家咧係有翻少少距離嘅，所以適合翻預算係極度有限啦，想用最低成本測試市場嘅絕對新手。分析完一輪啦，咁到底2025年咧，你應該點樣揀呢？情況一，如果你係絕對嘅新手啦，budget 係有限啦，但係想快靚正咁樣咧，係開個專業嘅網店，集中做翻香港人嘅生意咧，我就會優先推薦翻 Shopline 啦。佢會幫你處理晒所有本地化嘅麻煩事，幫你專注做生意。情況二就係如果你係有技術底，或者係請到人幫手咧，而且你嘅眼光咧係望向全世界，咁 Shopify 咧就係你最好嘅戰艦啦，帶你征戰全球。情況三咧，如果你係 KOL 啦，或者係小本嘅經營啦，生意90%都係嚟自 IG 或者 Facebook 啦，需要極度輕便嘅工具咧，咁布 T 醬鋪咧就係你嘅最佳拍檔啦。
情況四，如果你真係淨係想用最低嘅成本啦，開間鋪頭嚟試下反應，咁你就可以先從 Shop Page 啦，或者係其他更加之簡單嘅工具啦，係開始㗎。冇絕對最好嘅平台，只有最適合你現階段嘅平台。我嘅經驗同埋專業意見啦，都話俾你知，與其糾結，不如行動，先清晰自己嘅目標同埋預算，再作出選擇。希望呢條片呢就可以幫到迷茫緊嘅你㗎。如果你都係想要翻呢條片啦嘅詳細平台比較嘅話呢，咁你就可以喺下面嘅簡介啦，撳翻連結咧，免費下載翻㗎。如果你對於開網店咧仲有任何嘅疑問啦，都歡迎喺翻留言區啦係問我㗎。訂閱我哋下條片繼續講點樣創業。拜拜。